網、巨人梯、千足蟲、洋葱圈、車梯陣、布帶獨木橋。最中意嘅活動係千足蟲，因為咧佢真係好難爬嘅。我越往上面爬咧，佢就可能冇棍，然之後咧要將下面我爬過嘅棍插入嗰個窿度，然之後先有嗰個梯級去爬，然之後仲要保持個人平衡，然之後好難爬上去，但係老師一直喺度鼓勵我，所以我就一直喺度爬，然後最後咧爬成功嘅。咁劉仲如你咧，你最中意邊個？我最中意巨人梯，因為巨人梯咧佢爬得係好難嘅。本來咧我未爬之前咧，我就覺得呢個巨人梯其實難度都唔係好大啊，睇落去都幾輕鬆。但係咧喺我爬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超級難嘅，因為咧佢咧有4塊板啦，然後咧嗰個板咧係好薄一片嘅，只係可以放差唔多大概一半嘅腳。但係咧，教練咧會俾我哋一條綠色嘅繩，幫助我哋爬上去個實木度。嗰陣時候咧，我爬嗰個實木嘅時候咧，覺得隻手超級痛，因為要好大力咁捉住嗰個繩，然後咧又要平衡自己嘅身體，唔係嘅話就會跌落去。但係咧嗰個時候我超級難平衡，因為個實木咧太薄啦，然後我又好驚高。所以咧嗰個巨人梯咧就一直搖搖晃晃的搖搖，喺度搖嚟搖去嘅，又根本平衡唔到。但係咧嗰陣時候，我個隊友咧幫助我一步一步咁爬咗上去，最後咧我都係成功爬咗上去。